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喺呢度。你讀呢度邊啊？華蓋路步行街。嚟呢度做咩啊？揾嘢食啦，梗係。快啲。Let's go。呢度順德大良，而家係要食雙皮奶，去揾一間。竹蔗茅根水啊，要2杯咯。有溫嘅，你要好熱嘅定係要溫嘅？要熱啊！太凍啊！係啊，點解咁凍啊？食雙皮奶之前要食個牛雜。20年好似好。我哋要呢度有分㗎嘛？你要食牛雜啦，係咪？有魚皮啦。哦，係喎。佢魚皮唔可以乜嘢㗎嘛？可以跟個牛雜可以嘅。咁你多西生海53元。食多一次。我叫佢俾多啲牛黃。點解啲牛肉味喎？腩啊，我都唔要牛腩。落緊啦。我知啊。咩嚟㗎？呢個係牛筋啊。好韌啊，牛筋。我中意牛廣，叫佢俾多啲牛廣喎，咁少。感覺還可以。試下個魚皮先。爽脆啊！呢個魚皮好食過呢個，中意嘅魚皮。落雨天氣凍到死，都要嚟試下呢間民信路鋪雙皮奶。嚟順德，請您用餐。嚟順德點可以唔食雙皮奶先得㗎？你可以淨係喺度買㗎啦。請您用餐。OK， 睇下呢度，震騰騰啊兩個都，一個係雙皮奶，一個係薑撞奶啊！哇，震騰騰啊！一定係又滑又嫩嘅，一羹落去，嗰咩嚟㗎？雙皮奶，睇下呢個，呢個薑撞奶。好似呢個滑啲，試下。好滑，真係入口即化。我試呢個。同我整嗰啲一模一樣咁好食，只不過呢個係百年老字號，我嗰個未有百年。好食，不過好似甜咗啲。試下呢個，呢個薑撞奶。啱啦！呢個薑汁可以驅寒，凍到死啊！呢2日翻嚟中國試下，嗰個甜啲，呢個冇咁甜，但係呢個好多奶味啊！就係嗰個應該係有放嫩奶，但係呢個都係入口即化，好嫩滑，但係咧好似唔夠薑味，唔夠薑。睇下試下先。好食，係嘛？好似唔夠薑味，唔夠辣，唔夠甜，唔夠辣，唔夠甜。
呢個奶重味啲，好食啲。呢個係順德大良雙皮奶，一定嚟順德一定要試嘅。要去想像啲博物館啊！雙皮奶博物館。順德非文創呢個講咩？天寒地凍，繼續尋找美食。喺呢度有咩食？雪餅喎呢度，要唔要試？又係啊！呢度又係嘅，香水。呢度叫咩啊？呢度牛杂，新鲜牛杂，100年老字号。可以寫個名，揾個名。嚟到呢一家鳳子就揾美食嘅地方。開東啊，買呢個叫做咩啊？鳳城食都。鳳城食都，睇有咩好嘢？啲人都唔開添啦，太凍啦可能。攞去走。哇！成支酒喎。最好嘅落一哇！
就犀利啦！入邊好多酒。你試下有咩味先？放啲鵝腸落去。味道如何？食完會唔會再？都 OK 啊。係啊。呢個擠埋落去啦，不如。